これが普通サイズ，呢個係正常 size。你哋咧120蚊可以擁有呢一個雙倍 size 啊！哇！食咩啊 ？Jason 今日呢，啊 Jason 應該未接觸過，唔係嗰啲我哋平時去嗰啲居酒屋咯。我喺日本同你都未去過嘅。咁係咩地方啊？大衆酒場。大眾酒場。そう。即係居酒屋？可以咁講，但係咧居酒屋唔會一個人去噶嘛。哦，即係呢啲即係譬如喺啲沙拉連文啊，即係嗰啲工作完咗一個人去飲下酒嗰啲地方都有。冇錯啦，即係一個人企喺度啊，一個人坐側邊喺鋪頭出邊少少凳仔，嗌嘢飲一杯嘢，少少小食咁樣嘅地方嚟嘅。咁嗰啲係應該價錢都會平啲嘅喎，係嘛？正常咧係平嘅。哦，咁樣。係啦。但係你知道我哋嘅 style 啦，冇理由兩個買一攞咁真係飲嘅。咁啊你？但係咧嗰邊咧，我見到有兩個日本妹咧，好似 OK 嘅嚇。點樣可以約到啊？一個日本女仔去食下飯飲下嘢咁樣。點樣可以溝日本妹？睇我啦。溝啊！あら、綺麗なお姉さん。あ、こんにちは。こんにちは。来ました。今日は友達を連れてきました。はい。はい。よろしくお願いします。お願いします。はじめまして、ひなと申します。みゆちゃんの友達です。よろしくお願いします。今日は香港何日目ですか？香港25日目？中環呢個地方咧有條大樓梯嘅，咁啊喺邊度咧？呢條街叫做善慶街，就喺呢個九記牛腩嘅斜對面嘅啫。咁我哋有個老友日本人嚟嘅，叫做卡馬神，大家應該見過下。佢最近有個新搞作就喺呢一度發生嘅，所以我就同阿 Dan 咧同埋兩位靚女咧就嚟呢一度品嚐一下佢哋嘅新店嘅美食，同埋咧介紹一下佢哋嘅環境、價錢，包你有驚喜。喺呢度上嚟，咁呢度阿卡馬神開嘅一個所謂嘅大衆酒場。大眾酒場係啦。ここのオーナーさんは僕と J のすごい仲いい友達なので。あ、そうなんです。日本人の方です。日本人です。はい、どうも。可愛い。いいですか？いいですか？入って。はじめまして。好啦，大家介紹翻先。呢個就係我哋個好朋友卡馬神啊。係啊。1、2、3、4、5人です。喂，我哋上一次嚟嘅時候咧，仲裝修緊，我哋都幫下手㗎，有幾埲牆我哋都揾過下灰啊，係啊，多咗。係啦，好似咁樣樣咧，好似一個人都會過嚟嘅。咁啊，上邊咧有得坐嘅，上邊就可以開 party。一個人嚟嘅顧客咧，通常就會喺地下呢一層。然之後樓上嗰層咧就有一啲長台，就歡迎一啲家族啊或者係咧朋友一班咁樣上嚟飲嘢食嘢咁樣嘅。38蚊定到？係啊，喺嗰度38蚊喎。即係喺呢一區度玩晒嘅。冇嘅，全香港應該冇一個38蚊咯。香港で多分38ドルでハイボール出してることない。普段お酒飲む？あんまり飲まない。そこら辺のバーやったら1杯安くて88から。88をするんだ。する。38蚊係真係大衆酒吧嘅價錢嚟嘅，真係抵啊！既然咁抵，我今日都飲酒啦。你有冇收啊？你好同你係 OK。哇！咁啊，即係自己搞掂晒都得啦。そう、中國、広東語、英語、韓國語、日本語、ベトナム語もあるから。ロッケ寿司。のっけ寿司。これはマジでいいよ。いろんなものが乗っかってる。のっけ。チラシ。そう。これちょっと秘密があるの。そう。我呢有啊食8種類，都唔係好夠嘅，不過叫咗一個先，係嘛？好抵咯，158蚊。係啊，真係抵㗎。如果又係出翻嗰個質素嘅嘢嘅話，係。お酒飲めないです。めっちゃ飲みあ、飲めるんだったら、酒白座だったらここら辺とか、この磯辺ちくわバター。でもね、Yes。ハニーサワー。OK。かわいい。
喺邊度？日本邊個地方嚟嘅？日本のどこから来ましたか？日本の横浜から来ました。横浜橫濱。橫濱。係。哦，咁啊，Miu就係名古屋，佢就係橫濱。係。知ってたみたいな感じ。其實大家佢哋兩個都係識嘅，但係就未見過面咯。喺香港過嚟先會第一次見面嘅。はい。やめちゃです。やめちゃ。やめちゃ係。各位觀眾朋友，週末啊，一齊飲翻杯啊！哇，好靚嘅蛤蟆詞啊！蛤蟆詞。卡麻神啊，做慣大餐廳，梗係知道喺邊度攞貨啦。雖然係一間酒場，但係咧啲沙司麵幾靚，大餐廳質素，酒場嘅價錢，所以又平又靚咯。うまい。うまい。美味しそう。はい、どうぞどうぞ。美味しい。美味しいやろ。なんか新しい。食べたことないやつ。これ大統領ロンワイスペシャルはいはいはでしたっけ？違いますよね。い。いや、これは違うね。ですよね。違うね。128蚊叫做no嘅壽司，有咁多款喺度嘅，其實都抵食嘅。都幾大份㗎啦，係啊。因為裏面嗰啲係馬古羅、超多羅啊嗰啲喺度㗎，好犀利㗎。但係咧係唔同嘅。呢個我幫阿卡麻神補充翻少少先，而家咧轉咗㗎啦，一個大代替咗4個細嘅。為咗個畫面靚啲，我決定犧牲我自己啊驚。有冇一句説話叫做左右逢源嘅咧？両手に花，兩隻手有花咯。啊，我俾你嘅手小心啲嚟話。両手に花あるとご飯食べられへんから。OK OK。係。OK。じゃあご飯食べます。牛脷18蚊一串啊！哇，幾多年前嘅價錢嚟嘅呢個係，你嗌3轉仲要平多幾蚊添。8ドルではこれは全然いける。咩啊？18蚊一串？係。記得最離譜一次，我同阿 Dan 喺北角嗰度咧就慶祝我生日。當其時嗰串68蚊一串嘅牛脷咧，我都仲記得，真係不外如是。呢一度咧，日本人煮脷又好食，仲要18蚊一串，有得比較啦啩。68ドルとか78ドルとかするから18ドル。だからこれ酒場の値段。呢一個好腍嘅，呢個上次食過。これ嗱呢一個咧就係普通版啊，普通版什麼意思呢？梗係有意思啦，大島魚龍威喎。好欣賞我嗰邊。大部分日本女仔咧都好鬼中意食炸嘢，我發覺。哦。兩位靚女都覺得呢個明太子嘅可樂其實係好好食，但係我同阿 Dan 咧就唔係好叻食炸嘢，所以咪咁鬼樣啊！普通かな？好普通。そうですよ，好腍嘅呢嚿真係。咁咧嗌嘢飲啊，嗌嘢食嗰陣時咧，呢度咧有個 Remark 係可以你寫啲嘢嘅，即係譬如咧，我啱啱嗌咗呢一杯嘢啦，咁我就嗌咗少冰嘅。哇，係啦，冇錯啦，咁樣先係啊嘛。大哥，うまい，どうぞ。哇！大堆龍威嘅觀眾睇到嘛？你好幸福㗎啦！你嗌128蚊，我呢家佢做 size， 呢個係正常 size。你哋咧120蚊可以擁有呢一個雙倍 size 啊！哇！等我清楚講多一次先，記得入座嘅時候，你 show 俾店員睇，你係大島魚龍威嘅觀眾朋友。
咁之後，當你點呢個落 K sushi 或者係炸海鹵呢，你就會獲得一個超級特別版嘅升級㗎啦。睇到啦，啲蟹啊、三文魚子同埋呢個馬古羅出晒位咁樣嚇，未訂閱嘅朋友快啲訂閱啦！真係唔係話，真係好味咯！即係除咗好抵食之外，仲要好好味。係啊，いや安くて美味しい。最高やん。油がめっちゃ乗ってそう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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やばくない？どうやって食べるの？有啲似咧，我哋細個嘅時候去披薩克屈嗰啲沙律。壽司嚟啦，除咗價錢平，材料又夠新鮮，睇翻形狀係手握壽司嚟嘅，唔係話整個飯然之後晾嚿肉上去嗰種。價錢同品質都冇乜得輸嘅，所以咧，如果中意食壽司嘅，你有一個好去處啦。じゃんけんで勝った人が選べるっていうやつにします。じゃんけんぽい。あいこでしょ。あいこでしょ。あいこでしょ。笑得咁開心做咩啫？單手讓你哋啫。じゃんけんぽい。最初はグー、じゃんけんぽい。ほらもう勝つと思ってね俺は。置いときます。なので僕はこっちをいただきます。美味しい。ふわっとドラマね。あ、いいねいいね。うまそう。うまそう。仕事来るわこれ。可愛いお寿司の。我真係好希望佢哋可以 keep 到呢一個質素，呢一個味道唔係回轉壽司可以俾到你嘅。好啦，係時候介紹另一個終極升級。呢一份炸蝦開場嗰陣時唔係已經有嘅啦咩？咦，好似多咗啲嘢咁嘅。有咩特別啊 ，Deson？ 我哋呢個大島與龍威特別版，介紹一下嚟。嗱，呢度有個蝦啦。啊，これはマウントエビって言います。マウントエビフライ。咁咧有兩個蝦嘅，跟住有少少菜啦。如果大島與龍威嘅觀眾嘅話咧，有埋呢個。呢個係乜嘢嚟㗎？ホタテ。飯立杯，ホタテフライでございます。即係升級咗，就送你一個飯立杯。睇真啲，唔係一個，係兩個飯立貝啊！真係睇得出啊，卡麻神咧對我哋兩個都幾好，對我哋嘅觀眾更加好，比我哋之前更加多咗一粒喎。そしてはい。この前1個だけど、なんでか2個。大丈夫かな？カマさん本當に2個ついてくるんかな？係咪㗎？呢個要真係一陣間再問清楚，再打翻俾觀眾先。睇落去咧好似都幾大隻，不過咧其實咧啲炸皮咧鬆起嘅啫，就唔係真係雞髀咁大隻蝦嘅，但係78蚊啫喎。いける？おいったおはようございます。香港 DJ 八日の日です。呢個海老塔塔咧有一樣嘢估唔到嘅，咩咧？就係裏邊原來有飯嘅喎。エビサラダ混ぜご飯みたいな。醤油なくてもしっかり味してる。冇豉油咧，其實都好有味道嘅。但係我再試下，ちょっとだけ足してみます。あ、ない方がいい。だからなんかサラダに醤油かけてくれる。このままがいい。このままで食べてください。本來我諗住有啲飯咧怪怪地嘅，不如喎都明嘅都。Jason 唔結咁嘅話。呢個燒魚頭嘅話呢，有機會係三文魚，有機會係油甘魚嘅，睇下嗰日係出咩嘅啫。嚟到呢一個地步咧，正常嘅人就會好飽㗎啦。但係我哋大隊龍威，我同阿 J 咧就唔會飽嘅，係咪啊 Jason？我確係我又未飽喎。係啦。この魚はね、この頭の部分が一番柔らかくて美味しい。はい。
はいどうぞはいうまいでしょはい香辣銀鱈魚雜芝士48蚊，用嚟送酒就啱啦。レタス巻き即係生菜卷。呢個豚肉生菜卷呢，我幾中意佢個生菜嗰個份量比較多，咁樣同埋脆卜卜咁樣嘅，咁食落去有啲似食越南料理咁樣。個生菜比例夠多，好啱。そうやそうやそうやそうだよ咪以為酒場冇甜品啊！呢一度咧都幾多女性顧客嘅，咁啊所以咧呢度有靚甜品。甘すぎる哦，你試一試。嗱，通常咧牛奶成日都講北海道嘅，咁福岡嘅係點嘅？你そうね結果呢一杯嘢咧，嗰晚好似阿咪如一個人都差唔多食晒。うまホース好好食。好好食。食べるこれはほんまにうまいわちょっと待って来ましたマシマシです。係啦，頭先咧係得2塊嘅。カモさんこのレモンマシマシちょっと多分オーダー入ると思うんで、係。呢個就係我推介嘅Dan Special。係啦，佢係貼住喺呢一度 Hina， 跟住呢度係 Miu 嘅 IG 啊。咁啊，佢咧仲有玩埋自己個 YouTube channel 嘅。哦，係啊。係啦。咁啊，じゃあ2人のリンクもう一回送って、で、Hina の YouTube の方も、送ってください。そしたら概要欄で貼っておきますので、じゃあ僕たちの視聴者の皆さん、ここにちゃんとフォローしてあげてくださいね。好啊。よろしくお願いします。See you later。我試咯。そういうことです。そういうことです。撳住先，跟住就係啦，咁就得啦。おめでとうございます。ありがとうございます。如果以一個酒場嚟講咧，係好好食嘅呢啲嘢。ありがとう。即係做開餐廳係唔同啲。やっぱり違いますねって、やっぱレストランの経営のやっぱこう熟練の技があるという。因為你唔飲酒嘛，係對於飲酒嘅人嚟講咧，都有好豐富嘅酒類啦。跟住有好豐富嘅啲小食啦，佢哋啲主食嗰啲嘢都好好食嘅，所以即係啱啱你講嘅酒場嚟講咧，日本都係會偏係邊會有多少少嗰樣嘢，但係呢一度好多嘢都係好好，係好食，好食。嬉しい。よかったですね。もうこの時点でもまず一発目の成功ですよ。本當に嬉しい。咁啊辛苦咗好幾個月啦，係咪先？好辛苦，瘦晒啊！係啊。由一開始搞，由零開始，まあ僕ね何回も来てますからね。そうそう。今はまだソフトオープン的なところですもんね。そうですね。咁喺未有宣傳嘅底下咧，我見你今晚都爆晒場，萬一。咁啊，卡馬神咧都好歡迎香港嘅朋友咧，多啲嚟呢度咧揾佢嘅。係啦，係啦，記得叫佢喎。如果見到你話。卡馬神第一年咧個目標係365日，一個禮拜休息1日之外，全部晏晝到夜晚都會喺度嘅。所以咧咪頭先卡馬神就推介俾我哋嗰幾個增量版我哋啲 menu 啦，嗰個我哋為咗我哋嘅觀眾朋友特別去諗出嚟嘅。係啊，嗰個就夠晒誠意啦。毎日います。係。でオーダーが多分いっぱい通ると思うので、本当来てください。本当いい店だと、もし美味しくなかったら言ってほしいね、必ず改善するし。係我哋係舉腳支持嘅呢啲啊，真係，因為喺香港做生意係咁啊喺呢個時候咁艱難嘅時候咧，開一間咁性價比咁高嘅餐廳喺中環，方便大家。係
咁啊大家記得嚟支持下啦。係啦，咁啊卡馬さん有冇啲咩想同觀眾朋友講？そういう內裝にもしてるし。係，そうですね。咁啊，卡馬さん咧就本身係福岡博多嘅人啦。咁啊，開鋪呢一個定義都係想帶到啲福岡博多嘅風格啊、風味嘅，即係呢一個酒場嘅氣氛啦。跟住就都好多 menu 都係即係來自福岡嗰邊嘅嘢啦，酒類都係啦。咁啊想分享俾啲香港嘅朋友嘅。可以啊，じゃあ一回ちょっとオフ会しますねここで。やりましょう。絶対やりましょ50人。う。50、まあ貸し切りでいいんだよ。貸し切りにするんで。3時間。係3時間貸し切りやりましょうで。やりましょう。幾好啊！ 3個鐘包場嘅，咁啊限定50個先啦，因為咧其實上邊有20幾位可以坐啦，咁啊下邊咧其實冇得坐，但係就有啲嗰啲長凳喺度，咁啊可以一齊飲下嘢傾下偈咁樣樣，好好玩嘅。咁啊卡馬さん嘅一個概念就係、即係佢經歷過喺香港、日本好多間嗰啲食物公司啦，即係經歷過邊啲位係可以慳到咯。咁佢就創作到呢一間餐廳，咁其實嗰個價錢咧係做得到，佢係證明咗俾人睇咯。ハイボールとサワー、日本酒安いんで、ぜひ。いや全部安かったですよ。日本酒は僕飲んでないですけど、まあハイボールでしょ、でレモンサワーでしょ、飲み物はもちろんそうですけど、でやっぱりお寿司、でコスパもいいし、そうね。同埋呢度啲壽司咧有質素。はい。なんか香港の人に、この日本の酒場感、このなんかちょっと立ってこうね、席近くてこういう感じで。嗱，我知道卡馬神咧都識少少廣東話嘅，係啊，講幾句廣東話。啊，係，我好緊張，唔使緊張，唔使緊張，但係我係緊張，我好緊張。大丈夫大丈夫大丈夫。歡迎多啲嚟。拜拜。ダメだ。マジダメだ。歡迎多啲過嚟我呢一間鋪，歡迎多啲嚟嚟呢一間呢一間我嘅酒場酒場まさかの酒場。酒場のまさか。酒場のまさかね。拜拜。広東語勉強するわ。今次擺明就係撐老友噶啦，但係都要抵撐先撐得到㗎。如果大家嚟到呢一間卡馬神嘅 Sakaba no Masaka， 記得 show 俾店員睇，你係訂閱咗大島與龍威嘅觀眾朋友。剛才介紹嘅Lotte Sushi同埋嗰個炸蝦都會獲得極限增量㗎，價錢又抵，啲嘢食又好食，氣氛開心之餘，仲要喺中環咁方便，大家都記得嚟支持下啦！喜歡我哋節目嘅朋友，希望你哋可以踴躍留言、讚好、訂閱。有你嘅讚好，我哋好好。記得啊，你每一個留言我都好用心咁睇晒㗎，多謝你哋嘅支持啊！